眼見小朋友身體毛病多多，校長決定重操舊業，懸壺濟世，順便等新一代小朋友搞清楚個啲。中醫乜東東？見點啊？吓，冇穿冇爛咁啦。乜冇爛啊？你今朝屙啲屎好爛啊！咁你伸條脷過我睇下，又濕又寒，即是屙寒濕屎。咁唔緊要噶，我得佢一粒仔咋噃。媽媽，好普通嘢啫。點普通法啊？香港地南方濕氣重，加埋少運動，又出入冷氣地方，飲杯嘢又話要加冰，食壽司又鬼死咁狼。咪住，你講啲嘢一忽一忽冇嚟啦更咁，關佢啲事咩嘢事啫？好關事，通通都關事。陳仔，你再解釋下。吓，我試下啦。先講返啲寒濕事。寒濕、寒冷、潮濕係可以用嚟形容天氣嘅。不過中醫認為人體同大自然係相連相應嘅，意思即係話天氣有寒濕，我哋個身體一樣有寒同濕。濕邪重，個人就會聚住，好唔得爽咁。虛寒，個人就會冇力怕凍，手腳冰冷，絲絲縮縮。如果加埋濕重，身體津液運行失常，咁就屙爛屎咯。咁好地地佢做乜嘢會又濕又寒啫？哦，好地地就梗係唔會啦。不過可能受天氣、飲食、壞習慣，以致情緒壓力影響，好地地一個人整下就會失去咗平衡，濕寒啊，咁呢啲病邪就有機會作怪噶啦，就好似麥兜咁。佢係因為搏命食咗好多生冷嘢，又刺身又綠茶又雪糕，令到身體裏面寒濕加重，結果咪搞到又寒又濕，屙爛屎咯。哎呀，早知佢食燒肉放題啦。又唔可以咁講噃，天氣除咗有濕同寒之外，仲有風、暑、燥、熱，人體亦都一樣，有機會受到濕邪、寒邪之外，仲有風、暑、燥、火，我哋稱之為六邪。佢哋入侵人體之後，我哋就有機會病噶啦。又或者食過量燒烤，熱氣又冇滋潤返，隨時搞到你燥熱，屙羊咩屎啊？有冇咁渣啊？食少少嘢就搞到屙呢樣屙嗰樣，又唔見我有事？冇錯，邪不能勝正，身體正氣夠，咁啲病邪就冇咁易乘虛而入啦。咦？咁不如你傳佢一招強大正氣嘅方法仲好啦。一招要好多招，招招都關事個噃。做適量運動，多啲曬下太陽，不過又唔好暴曬噃。保持心情平和，放鬆，食少啲生冷寒涼嘢。熱氣、油膩一樣要少食，睡眠充足，注重衛生。哦，佢解下口，煲2劑藥佢飲，就冇事噶啦。我今日好夜至收工噃。我哋可以代客煎藥。煲好咗，我攞俾佢飲啊！你自己得唔得噶？佢好怕苦噶噃。唔怕，我黑朱古力都食過啊。
咁呢劑藥又苦過黑朱古力啲啲嘅，吓？咁有冇苦瓜咁苦啊？就苦少少咁啦。吓？咁苦唔苦得過我條命啊？咁中藥到底係咪真係咁苦呢？真係要飲又可以點呢？下集